你好啊001，係啊，我係517啊。你今年同我001係相差40年啊，是吧？有咁耐咩？係喎，賽福都係啊，係係40年啦。OK。年青有為啊！即係多謝。我想問你，你09年就嚟參加彩福啦，你好似舊年先至係受洗喎，係咪？咁喺個過程裏邊，你冇一啲掙扎咁啊？讀書嘅期間，我覺得嗰個掙扎係比較細嘅，因為始終都係返學啫，咁就冇工作，所以星期六、星期日通常都係返到嚟啦。最主要即係冇返崇拜啦，都係返工之後嘅事，因為連續2份工都係返 shift 嘅，都係需要星期六日返工嘅，所以就慢慢地少返咗崇拜。咁但係都會同其他人講我係基督徒。都係信耶穌。好，起碼你唔會失落啊！你個心啊，唔係真係離開神嘅。咁其實呢個已經係好好啦。咁德祥有冇曾經有一段時間或者以前係同上帝嘅關係比較疏離咧？哦，呢個梗有嘅，即係人生裏邊咧係有好多唔同階段，咁係有啲時候咧軟弱啦，都有曾經諗過離開啊，或者轉去第二度啊。但係我諗始終都係自己扎根喺彩福堂咧，同埋咧對我嚟講咧，點解我嚟彩福堂咧？開頭嗰個信念係好緊要，神係叫我要服侍基層嘅群體。咁我覺得喺彩雲村呢度呢，神係一路都係俾我喺咁樣嘅環境啦，一個基層嘅群體裏邊去服侍，我覺得係好開心。其實我真係冇乜諗過離開彩福堂嘅。咁你嘅信仰入邊啦，咁耐信主嗰樣嘢啦，又服侍嗰樣嘢，有啲咩秘訣係令到你由唔返工啦？到可能之後做一啲國內嘅工作啦，到依家可能全身都集中喺翻香港嗰樣啦。有咩嘅秘訣嘅小技巧可以分享俾我哋，等我哋相對地冇咁容易離開上帝咧？我諗就冇乜秘訣嘅，全是神嘅恩典。我諗對我嚟講咧，最重要咧就係好早期嘅時候，即係我信主之後喺美國讀書嘅時候咧，我認識一班好好嘅基督徒，咁我嘅基督徒嘅成長啊，係喺嗰段期間係最大嘅。神喺嗰陣時咧已經呼召我向基層人士去傳福音，即係呢個我好早嘅時候已經係有，咁我就一路係堅持呢個係神俾我嘅使命，咁我就係咁樣走落去。因為啱啱譬如你一路都係講緊弟兄做啦。咁可能都係一啲有經歷嘅弟兄姊妹，會對於可能相對你後生，即係我，係啦，年青一代嘅基督徒或者弟兄姊妹係一啲嘅問題或者咩唔明白，你可能想了解多啲咧？我覺得好重要嘅一樣嘢呢，就係for年青人，我哋要好清楚信仰，就係我信嘅係乜嘢嘢，我係信邊個。咁然後呢，我覺得好重要嘅呢，就係我哋要追求去認識呢個神。如果我哋唔追求去認識呢個神呢，我哋只不過係個禮拜返教會崇拜嘅儀式啊，聽下道啊，咁係咁嘅。但係如果我知道我所信呢個神係一個獨一嘅真神，佢係活嘅，佢係今日同我係可以建立一個好親密嘅關係嘅，我就要努力去同神建立呢個關係。咁當我哋同神建立關係嘅時候呢，我哋就會越嚟越知道神係好真實，同埋呢福音真係對每一個人都係好重要嘅。我要將呢個好消息同其他人分享。即係我哋好清晰嘅時候呢，你就唔會咁容易係跌倒啊，或者係 backsliding 啊。即係如果我可以俾年青人一啲 advice，係最緊要呢，知道呢個神係一個真神，
而我又可以去認識佢嘅。咁啊，努力去做咯，神會幫我哋嘅。Apollos，我想問問你咧，喺你依家呢個嘅階段咧，你覺得信仰對你嚟講重唔重要咧？嗱，你知道特別係年青人咧，好多嘅責任啊，好多嘢要做啦，譬如話工作啊，將來預備婚姻啊，咁即係呢啲係好多嘢要做。信仰對你嚟講咧，佔一個乜嘢嘅位置咧？我形容信仰同埋投資有啲似。如果只係睇當下嘅情況對比，即係可能淨係每一個禮拜咁去對比。當遇到一件突然間今日可能有啲事，你會覺得好好嘅，但係可能過一兩日就已經即刻會遇到一啲唔開心啦、唔如意嘅事嘅，即係唔係自己所想咁樣啦。咁但係我覺得信仰有樣嘢就係喺一個嘅信。當呢件事好長遠咁去睇翻，我有時覺得信仰唔可以好短視咁去睇嘅，即係當你好長時間咁去睇翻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，如果你願意將呢件事睇為係上帝嘅安排，我又會覺得嗰個睇法會唔同嘅。即係例如我自己嘅經歷，可能讀書各樣嘢都係未必係一般人想像嘅，讀到一間好嘅學校啦，要入到一個好嘅科啦，或者讀唔到大學添咁樣。但係而家我自己嘅回望就覺得呢件事喺上帝嘅安排上邊，對於我係啱啱好嘅。我嘅係都算係起步啦，同埋安排咧都唔係人哋想像中嘅頭一二嗰啲嚟嘅。我自己嘅經歷，我嘅成長話俾我聽，我係需要用多啲時間先可以準備好同埋接受到更多嘅挑戰嘅，即係需要多啲時間嘅。就咁睇就會覺得點解咩都比人慢啊嗰樣嘢，但係我依家睇就會覺得雖然係比人慢，但係最尾都係一個合適嘅時候去擁有到咯。如果呢件事好早咁樣俾我，對我嚟講可能係更加大嘅打擊，反而喺我嘅性格嗰啲就會埋怨上帝點解會你又要俾我，但係你又好似親手喺我手上面攞翻走咁樣，咁就倒不如喺一個合適嘅時間俾我，然之後讓我可以容易啲接受咯。我自己嘅經歷係咁樣嘅。好好啊，我覺得即係你有咁嘅睇法呢，係好好嘅。神對每一個人嘅計劃都唔同嘅，即係我哋唔應該睇某某人佢又讀書叻又有好嘅工作咩，即係我哋唔應該去同第二啲人去 compare。神做你，佢有一個好好嘅計劃，你按住神嘅計劃當然我哋每個人都唔知道神俾我哋嘅計劃係點樣啦。但係當我哋信靠神嘅時候呢，神個計劃就一路一路嘅喺你個生命裏邊去展現出嚟，唔係話一定即係讀書叻個人做嘢又好叻之類咁樣，唔係一定係咁嘅。每一個人喺呢個世界裏邊呢，神都有特別嘅計劃俾佢嘅，所以揾到你嗰個神俾你嘅召命你嘅使命呢，呢個係好緊要。我都覺得我哋就算冇信仰，就算可能離開咗上帝，但係都係行喺上帝嘅計劃。只不過係你發現自己原來係行喺嗰個計劃入邊，定還是你純粹覺得係自己行落去咯？我自己嘅感覺而家係。